又有啦，喂有啊，哇好勁啊，勁嘢嚟㗎。但係我哋而家準備登岸啦。今日天氣咧，一邊咧就多雲，一邊就烏雲。登岸成功啊 ！OK， 好啦，我哋嗱，今日天氣真係一邊烏雲一邊多雲，係啊，都 OK 嘅，呢啲天氣先好啊。即係唔係太熱啦，有少少雨啦。希望轉頭拖到一啲 mackerel 或者係嗰啲海鱸啊、紅油啊，咩都好啦。今日嘅水係潮漲嘅，12點咧應該係滿潮嘅。好行，佢釣手已經準備咗啦，準備充足啊！體力夠唔夠啊？好似未食早餐喎你啊！未食啊，啱先食。呢度有個牌口啊嘛，係嘛？我哋今日問過 AI 咧，就話呢度有個牌口嘅。咁之前我哋呢度嗰邊都全部釣過啊，呢度都有釣過。不過今日係潮漲，所以係可能好啲。喂，咁我哋係咪喺呢度玩？其實喺嗰度紮營咯，唔好喺呢度碼頭咯，呢度咯。你可以行過嚟玩噶嘛？蟹嚟㗎，喂嚇！今日得我哋玩晒啊！呢個島，通常呢啲有少少落雨嘅時候咧，啲人都唔會過嚟嘅。我哋喺呢度啦，好嘛？好，我哋今日咧呢個就係我哋嘅釣點啦，就喺呢個燈塔下邊嘅。好難㗎嘛，我哋。燈塔下邊嘅。係有啲師兄咧就好支持我哋，成日都每3兩日就話：喂，仲未出片啊！其實我哋唔係唔想出片啊！你見到尋日有黑雨，唔係前2日有黑雨雷暴，咁有啲師兄都話：喂，隻狗早釣魚還釣魚，冇潑咗出去啊！即係都好危險噶嘛，所以我哋都特登 hold 住。今日終於有啲多雲嘅時候，我哋出嚟呢個外島去試下。好，今日加油啊，女對手！耶！耶！好，換對機鞋先。出動我嘅冷降力。冷降靈啊，女釣手。呀！正嘢啊！正嘢啊！性價比高啲。嚟緊我哋都有我哋嘅 online shop 會 launch， 應該就係呢段時間嘅啦。咁呢，我哋會買一啲釣魚嘅小用品，希望大家會鍾意啦，去睇一睇啦，有咩啱。你冇睇我哋成日都好似好多 gear 咁樣，其實我哋都覺得好多嘢都應該性價比行先嘅。釣魚就唔應該一個好奢侈嘅活動。新鞋喎！喂！哇！食個早餐先。好食嘅呢個餅，奶茶餅，買咗勁多。石狗，
女釣手有魚上啦噃，好似係石狗嚟嘅，你睇佢，喂喂喂，哎呀跌咗添。俾個口嚟，俾個口嚟，好。喂，有啊喂，有啊，哇，好重啊，雞泡啊，點解又係你啊？雞泡一條，唉，好過冇啦。喂喂喂喂，大雞泡啊！又嚟啦！嚟啦嚟啦嚟啦！嘟！哎呀死啦！應該都 OK 嘅。
等我撩佢落去先。撩佢落去先。接乾咗應該可以撩到佢落去嘅。哎，落去啦！喂，冇脹啊，脹咗就碌唔到落去噶啦。爭少少嘅啫喎。誒，差唔多啦喎。爭少少，碌佢落去先。誒，差唔多啦。落去啦，落去啦，落去啦，落去啦！哇，好得意喎！哇，你睇下，哇，好得意啊！哦，佢重生啦！佢呢個就係遠古流落嚟嘅求生技能。我睇嗰啲片咧就話，當佢脹咗嘅時候咧，啲魚擘開個口咧都吞唔到落去，因為魚係吞落去噶嘛，佢唔會撕開佢噶嘛，除咗鯊魚嗰類型嘅嘢。好啦。哇！黐線嘅喎，佢咬到嗰個鈎咬咗啊！見到，唉，又廢咗個鈎啊！好啦，有啊。喂，呢度啊！喂，擘大個口，擘大個口，救你啊！我幫緊你啊！好啦，拜。我用假嚟㗎。哇！好彩我唔係企喺嗰度啫。明嘅。喂，咦？好煩啊！快啲食咗佢先。
正啊！OK， 而家食完啲嘢，繼續。勾咗條魚喎！喂，細到咁喎！哎呀，跌咗添！呢條咩魚嚟㗎？呢條細到我都唔認得。哎，太細太跣。哎呀，棘住咗添，咁好難搞嘅喎你。好啦，拜拜。咁都救返，真係唔容易啊！有啊！咦？點搞啊？女釣手有啦。嗰條係我嘅魚絲嚟㗎。頭先棘咗條魚絲喺下邊斷咗，女釣手喺上魚嘅時候俾我條魚絲棘住咗，我去幫下佢先。哇！我纏繞住咗，我拉你上嚟先，等先，等我過去先。咦，用嗰個假重釣到嘅喎。我知，但係要解喎真係。
係啊，抌咗佢。我抌啊！又有啦，有啊，有。喂，越釣越細嘅，都有啲拉力嘅，好似彈下彈下啦。哎呀，又跌咗啦！喂，呢個好似清機嚟嘅喎，清機嚟㗎。清機，好似係清機嚟嘅。好中意我呢度都幾多喎，有冇啲大條啲啊？好，拜拜。嚟啦！上魚就係而家啦。又有啊！喂，有啊！哇，好勁啊！勁嘢嚟㗎！勁嘢嚟㗎！勁嘢嚟㗎！有！佢又有啊！哇，好勁啊！哦哦，mackerel， mackerel， 哇！耶！終於中到條似樣啲嘅馬膠 mackerel 啊 ！Yes， yeah！細細條，始終係未釣過咁大條啊嘛，係啊。哇，咁得意嘅！佢因為佢比較長啲啊，所以佢都係30 cm 度啦，係啊，30 cm。裝水啊！嗱嗱聲裝個水先。Yeah, yes. 喂，你釣魚定睇波啊？巴西喎，3-0贏咗海地，耶！哇，第3球靚啊！嚇，入成3球咁多？3-0，係咪路啊？嗰架船仔好似仲驚添喎！哦，嚟啦嚟啦！喂，好勁喎呢個！喂喂，哇，成米高喎呢個！哇！
事啊，唔好吹埋手啊！吹埋我哋嘅頭先走。哇，好恐怖啊！黐線㗎嗰個，哇！呢度真係好危險啊！有啊，有啊，喂！有啊！哇，幾大力喎！石磅啊，細咗少少喎呢個，耶！睇得咁細條嘅，勁喎大！妖！喂，正喎！喂，嗰個位真係好正。係啊。係啊，冇講。喂，嗰個位真係好正啊！係啊，冇講錯，佢嗰個排口咧好奇怪，根本唔會因為潮漲潮退而影響喎，長期都係好澎湃嘅喎。喂喂喂喂！哇哇！咦，搞錯啊！救緊你，救緊你！咦！唔好脹住啊！一脹就會食住咗喺個窿度噶啦！唔好脹啊！唔好脹，唔好脹！喂，喂！好，一陣間一個浪就會送佢出去噶啦。有啊有啊，喂，唔係又係雞泡魚啊？
有啲力喎，喂，有啲重量喎。哇！又係雞泡魚，頂你！你唔好再翻嚟搞我啊！係咪又係你啊？我頂！你好啦你！等耐一陣啦嚇。好。哇，好重下喎，你都好啦，放翻你啦，1、2，哇，哦！咁多雞泡魚嘅，咁多雞泡魚嘅，仲要條條都咁肥咁大隻，唉，點解啊？可唔可以俾一條食得嘅我啊？嚟啦，對住手。耶！今日我哋走啦。啊！今日玩到都玩咗一日，都算有啲斬獲啦。我釣咗一條都2隻手掌咁長30 cm 嘅mackerel，然後有一條石蚌我就真係好耐冇釣過啦，細就細咗少少。喂，但係咧嗰個排口個位咧，今日發現咧，原來火藥洲排口個位係好正嘅。我哋下次會再嚟，再睇下有咩好嘢。今日都算係咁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我漏咗嘢啊！檢查下先。我哋走啦，拜拜。